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林，又翻到二人組合，搞笑到你阿媽都唔認得。以後就係用呢個開場白啦，就係搞笑你阿媽都唔認得。嗱，唔係真係你阿媽唔認得啊！呢個係搞笑嘅開場白，唔係真係你阿媽唔認得啊！講明先啦。Hello 啦，小音。Hello。Hello，對咗 Hello 啊。Hello。係啦，對咗 Hello。係啦。我出去睇下嘢先。我哋一齊講笑到你阿媽都唔認得。笑到你阿媽唔認得。你講乜嘢啊？講多次。笑到你阿媽唔認得。係啊，笑到你阿媽都唔認得。Hello。係咯，我哋上集咧就話要出去呢個咁嘅人度，我哋教到 level 4啦，救命！哇，好多蜘蛛，救命！我哋睇下，喂！Oh my god！你嗰邊啊？黐線㗎！哇，兩隻㗎！好好啊！你個好好啊！你殺咗佢。嗯。喂，但我哋冇箭喎，我哋不如擺翻上嚟咯個箭。擺翻個箭上去先。應該唔會有蜘蛛爬上嚟㗎，應該係啦。我哋四周圍係冇㗎咯，好冇？點打咧？你落去睇都知啦。佢哋過緊嚟喎，好似唔係喎。喂，點解你多咗斧頭嘅你？你睇下你個櫃桶，點解多咗斧頭嘅？哦，我攞咗啊嘛，唔係我擺咗個入去啊嘛。見唔見到你有個箭喺入邊啊？見到啊。唔係，我見唔見到有把弓？我特登擺上去嘅，係啊。蜘蛛好似去同一個地，唔係喎。哇！兩隻蜘蛛分開喎。喂，救命！哎呀，拎機啊！拎機！蜘蛛消失咗啊！啊，喺度。啊！我隻手咩事啊？喂，失控！ Oh my god！ 喂啊，失控啊！我隻手指。我見到好似。喂，我攞唔翻我個嘢。你又做乜嘢啊 ？Sorry。啊！有怪物嚟㗎，有怪物嚟㗎。你同我封翻嗰個得唔得？封翻佢。好啦。咩事啊？做乜退走佢啊？快啲翻嚟啊！我教到佢3日都係變。見唔到喎。死啊！妖，你快啲翻嚟啊！聽你阿媽老屎得未啊？咪報警啊！我想打你阿媽都唔認得啊！救命！花姨媽㗎！哦。又嗨，又 chat，Oh my god！ 你看看我的，哇，好熱！師姐。係啊。我哋翻嚟咯，頭先發生咗啲意外。因為點講好咧？頭先我哋大混亂。喂，蜘蛛翻返去喎，蜘蛛唔過嚟喎，死啦！點算啊？唉，你可唔可以翻上嚟先啊？我以為蜘蛛添。哇！好大咩事？喪屍花語馬的，我講緊啲乜嘢？係嗰隻係不男不女嗰個。我可唔可以俾我休息一下先？是但你啦。我講緊嗰部機，佢叻機啊先入。哦，你話呢隻係嘛？好啦，我哋殺死佢啦！邊隻啊？呢隻啊？即係邊隻啊？我稱為佢叫不男不女嘅喪屍。佢係邊個？咩啊？佢係咪僵屍咯？村民嚟嘅佢係。其實我哋上面有嚿嘢㗎。咦？點解有？
邊個裝上去？咩啊？邊個裝支紅呢個叫乜嘢？紅色嘅火把上去。咩紅色好？呢個愛嚟做機關嗰陣時先用嘅喎。邊個裝上去？我都冇。我唔記得咗啦，是但啦。擺佢唔知邊度咧，有需要嘅時候會自然有用，對唔對？擺翻好啲先。喂呀！我哋今日唔瞓，今日話明點解冇僵屍㗎？有僵屍啊！哦，花魚。睇下我咁你咯。幾靚？哇！幾靚？你話僵屍好靚？唔係啊，我講緊呢個畫面啊。你睇僵屍嚟咗啦！哦，等陣啊！你唔好殺佢住，你唔好行咁近，佢就唔會殺你噶啦，知？好似見到隻，哦，原來係邊隻啊？爬蟲仔喺地上面爬，係邊隻咧？就係我哋嘅。喂，你殺佢啦！我把劍。咦？點解會有把木斧頭？唔係斧頭係咯，斧頭有動㗎。喂，企定定啦，死白痴！唔可以講粗口喎。係啊，Creeper 仔喎，Creeper仔嚟咗我哋呢度啦。點算啊？唔好炸爆佢啊！你一次過殺死佢，或者一個人你出去啊！你出去打啦，唔該。唔制。唔得啊！唉，我出去打啦。哇！咩事？哇！分離咗頭先。哇！好恐怖啊！拎機嘅時候。咪住，啱啱我見到啲咩？佢爬咩有咩？我見到射箭仔，係咪射箭仔啊？嗰個。不如我哋過去啦，1、2、3。死咗唔關我事啊！好咩？哇！你睇下，分開不如放咗個頭盔先啦，我。唔好啊！個頭盔好重要㗎，保你血，保你阿媽唔凝血，保你阿媽唔凝血咯，講。Creeper 仔啊！殺佢啦！嘈冤巴閉，喺邊啊？喺呢度喎。Oh my god！佢，喂，點解佢喺嗰度？啊！炸自己。到我媽。呢啲嘢係咪唔要㗎？係啊。咩啊？呢啲嘢啊。係啊，唔要㗎啦，掉晒佢啦你。情緒高漲，所以引晒啲嘢落嚟啊！邊度啊？冇，係啊冇啊，原來嗰啲唔係㗎。我問你喺邊度啊？喂，冇嘢食啊！我想翻去攞嘢食先。唉，我哋要。呢啲唔係嘅原來。喂，快啲攞定啲食物喺個身上。好心你就閂門啦。唔好啊！我要出去嘛，容易出去。一陣間引晒啲嘢落過嚟就死得啦。閂燈啊！唔該。哇！好大聲，佢死喎，但係你千祈唔好接觸佢啊！佢燒埋一份嘅，拖埋你落水，攞埋你落水都講乜嘢啊我？點解唔同色嘅？點解嘅？邊度啊？呢隻啊。你喺邊啊？射箭仔啊！我看不到。簡稱骷髏骨。嚇！佢係射箭嘅咩？唔係啊！佢都唔係。喂，你知唔知佢入邊有金裝㗎？好稀有㗎。不過唔稀有得過咩咯？但係我哋要殺咗佢，快啲啊！偷佢嘢啊！出去！我哋要即刻偷佢嘢走開啦！你死人頭！嗱啊！哇，2隻添啊！花園媽的！喂，不如攞箭先啦！喂，花園媽的！掩護你。Oh my god！你做乜拆我啊？拆你？殺我啊！不如你出去先啦。幫我攞埋啊！但係冇箭喎，你要喺佢身上攞箭。我哋冇箭，得支咋，細路。點啊咁？哇！我就嚟。哇！嚇死我咩？你隻死雞！咩叫死雞啊？鉗溫。係。因為時間關係，所以要殺咗你隻雞。隻雞咧？飛咗街。切！哇頂！支箭。你冇喐啊你！唔好行近過去啊！哦。我冇晒血啦。
有冇嘢食啊？我有啊。咁咪 OK 啊。問題我要攞佢啲節，哇！可唔可以一次過衝過去？等我補埋血先。Creeper 嚟啊！佢派邊啊？等我有教下嗰個程度先，教2個 OK。Come on！你補咗血未㗎 Come on 啊！死白痴。Come on 咯，咩事？唔係死變態。咩叫死變態又死白痴啊？喂，我想要白痴。好彩啫！我我哋周圍有好多啊！我聽到邊個把聲？唉，我哋冇用啊！你過嚟得唔得啫？我過嚟咯。哎呀！小心啲啊！淹沒。喂，等等。我要打你戰花馬的馬的花花的馬花的馬花的花的花的馬花的媽媽。我要食嘢。我個樣係點㗎？你睇下，我想睇下我自己嘅。我有冇哇！哇！咁都射到？你睇到你半身啊！物頂。哦。佢走咗之後，我哋即刻買去。哇！快啲上嚟！我只係要求支援，我已經教到2個。我要食嘢先啊！要補翻晒。隻蜘蛛喺度喎，我哋不如殺咗佢先啦。但係佢唔理我喎，咁算啦。我哋唔好撩人者賤。快啲啦！快啲補晒啲血哇啦！佢爬離我哋太近啦，炸咗佢先啦！喂，快啲翻嚟啊！好嘢冇事。見唔到嗰個啊？隻雞要做乜嘢？雞仔乜？給你最好的。花。走！隻嘢真係給我最唔好的，好在佢射唔到我哋。佢射唔到我，佢射錯。你面。佢咁射錯嘢喎，係咁更新我知先。我哋個目標一定要射走晒佢哋呀！出去啦，我哋好冇啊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一定要，哇！救命啊！得2格血咋？我得幾格血？打殺！哇！我落去避水先，避。喂，唔得㗎！喂，我去後面掩護啊！我得格血。我去佢嘅後面嗰度，睇下可唔可以殺到佢。哦，我死咗啦！重新。我見到你死咗。你唔好執我啲嘢啊！知唔知啊？我得翻0呢啦，依家。花與馬的媽媽的。佢上咗嚟，佢就死㗎啦。係啊，我哋贏晒㗎。問題依家喺個海度啊嘛。殺咗佢啊！呀！殺佢啊！走啊！走！我要走啊！我真係走！我唔走我會死啊！我把劍啊！哦。喂頂！你咪咁睇到我？嗰啲嘢喺下面啊，咪殺住我先啊！哦，我中毒添，死啦！我食咗啲唔應該食嘅嘢。唔係啊，係你。山雞。哇！你見唔見到好多箭啊？我食咗山雞，點食？唔應該食㗎，但我唔食，冇辦法喎。幾時會？點算啊！我冇晒甲啦，你幫我揾下有冇啦，不如。等，我要翻去食嘢啊！但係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！拜拜啦！我哋喺度都唔知做乜嘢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！笑到你阿媽都唔認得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！